由動漫講世界嘅環節，漫靈魂。One Piece 咧係最近一套風靡全球嘅動漫畫，無論 ACG、電視、電影，差唔多世界上所有嘅地方，你都會揾到佢嘅蹤跡。故事係講主角路飛喺大海航行，要成為海賊王嘅經歷。佢係一個食咗橡膠果實嘅人，所以全身都已經變成橡膠，可以拉長，可以變大，仲可以防子彈添。其中仲有其他唔同嘅主角會加入，而每個人都有佢哋嘅一段動人故事。唔單止係人啊，就連佢哋全團人坐嘅海賊船黃金梅里號都會帶上一段爭人熱淚嘅古仔。而呢一個呢，亦係令到佢可以成為全日本每3個人就有一個買單行本嘅原因啦。嗱，喺日本更加係深受藝人歡迎。例如廣受世界認識嘅型男木村拓哉，佢就喺 Snap Snap 舉辦嘅日本藝人 One Piece 王大賽入邊奪取咗2次嘅冠軍啊！故事嘅成功令到好多角色嘅鮮明性格都刻畫咗喺人嘅記憶入邊。不過作家尾田榮一郎就曾經透露過，原來好多 One Piece 入邊嘅角色都係有一個現實嘅人做藍本嘅喎，而其中真係有一個歷史好出名嘅海盜㗎。故事入邊嘅黑胡子馬歇爾 D 丁奇，其實係參考自18世紀活躍喺加勒比海嘅一個海盜愛德華蒂奇，佢係世界航海史上最臭名遠播嘅海盜之一。嗱，喺歷史上面呢，佢最初係喺英國嘅絲劫船霍尼爾德嘅流浪者號上面做水手，而喺1715年，船長霍尼哥爾德就劫咗一艘商船，船長呢就將所有嘅黑奴、黃金同珠寶都帶走咗，之後就將呢一架船交咗俾蒂奇管理，而呢一架就係歷史上面嘅安妮皇后復仇號啦。雖然蒂奇喺漫畫同現實一樣都係海盜界嘅名門之下出身，但係佢哋嘅結局就一定係完全唔同啦。因為蒂奇喺歷史入邊係死喺海軍嘅槍刀之下。嗱，喺1718年嘅時候，蒂奇率領嘅海盜船喺奧克拉庫克海灣俾英國嘅皇家海軍軍艦里姆號同埋珍珠號攔截。嗱，經過一輪嘅戰鬥之後，正當海盜以為會準備贏嘅時候呢，蒂奇本人竟然連中5槍20刀，死咗喺海軍嘅海納德中尉手上。佢更加將蒂奇嘅人頭掛咗喺軍艦嘅旗杆上面，以宣示勝利添。而喺漫畫入邊呢，黑胡子已經係海軍嘅勢力啦，仲要係被譽為重要勢力嘅皇下七武海之一添。咁邊有可能死喺自己人手上呢？除咗黑胡子之外，其實好多 One Piece 入邊嘅人物都係有參考藍本嘅，所以下一次我會再介紹另一個角色俾大家㗎。愛多啲，愛上 LOVED，Love.HK， 我係張智霖。一周熱痱，好歡迎大家收聽收睇愛上網王牌醫學生活潮流節目《明星潮醫館》，我係星氏醫生，我係達明醫生，我係 Johnny 咩 ？Johnny 大狀啊嚇！今日三師會睡啊！係啊，今日咧兩個醫師一個律師，今日轉晒人，阿蘇豪咧就久病在床。大病在床嘅，話埋小學雞病，係啦，小學雞病咁啊，詳情我就唔爆佢啦，因為我作為佢嘅醫生。咁另外阿 Matthew 咧就應該係公事就有就嚟唔到咁樣。咁啊好彩咧，我就得2位好朋友仗義相助。咁啊阿達明醫生係牙醫啊，大家都好熟悉佢啦嚇。佢啱啱頭先做完隨意門。係啊，冇錯，做完隨意門。係啊，第一集變時間係遲大到啊。係啊，因為今日唔知點解好邪門喎。今日搭架112咧，等咗8個字都冇車喎。喺彌敦道咧又冇的士搭喎。咁啊，結果咧就搞到咧遲咗成1個鐘，遲咗半個鐘頭先去到做節目。係，咪臨時近即係年尾又係咁嘅，所以我而家諗下年尾都即係以前細個好中意即過時過節㗎嘛，而家都唔係嘅，真係好啦。咁啊 Johnny 啦，Johnny 嘅第一次即係可能咧好多觀眾對佢係陌生啲嚇，佢係第一次嚟到，咁佢係一個大狀嚟噃，係咪啊？係啊，做巴做幾耐啦？做咗4年，做咗4年㗎啦。哇！咁你好細開始做巴㗎咯喎。佢有好多人有
個誤解，就以為要做咗律師先，跟住再做大狀，就唔係嘅。我哋一畢業，跟住就去實習，跟住就可以做大律師。哦，係嘛？所以就變咗係唔需要做咗律師先，跟住就做大律師㗎。係。所以咁我基本上我一畢業就做。咁你嘅生活係咪好似1號皇庭咁㗎？少似啊，真係似㗎！但我哋一啲都唔似妙手仁心㗎，好少會戴嗰個假髮，好少戴個假髮㗎，好少戴。哦，係㗎，好少有機會去高等法院。哦，即係一定要去到即係高等法院先至會戴嘅。哦，所以好多時係內庭聆訊就唔使戴嗰個假髮。哦，咁所以就算去高等法院都唔使戴嗰個假髮。咁你生活似1號皇庭，即係其實唔係好忙嘅啫喎。都係嘅。嚇咁好嘅？係㗎。係㗎。咁但係譬如即係始終即係可能即係工作忙嗰陣時，成日都要出去食嘢啊、應酬啦，嗰啲都要㗎係嘛？似1號皇庭嘅原因，因為近高等法院咯。哦。所以咪成日都影到力寶中心，我喺力寶中心啊 office。哦。所以就有啲遲啦。哇！你咁講，佢樣真係幾1號皇庭 feel 下喎。係啊。唔係今日我哋換晒 Matthew 同埋阿蘇豪之後咧，就係啦，我哋就變咗唔係即係咧上嗰陣時話咩像個男孩啊嘛，而家就唔係啦，而家係青年才俊 feel 今集青年才俊專業團隊 feel 係啊，冇錯啦。咁啊其實 Johnny 咁其實都成日都要出街食噶咯喎，係㗎，係嘛？咁聽到近來講地溝油嘅問題，你覺得非常之恐怖，係嘛？係啊，係啦，咁今集嘅一周熱痱，我就交俾阿達明哥咧，就同我哋一齊講下關於地溝油嘅問題喎。嗱，講起地溝油咧，咁就呢一個係一個好香港嚟講啦，一個比較上即係又話好熟又唔係好熟嘅問題咧。因為點解咧？熟嘅原因，因為我哋已經聽過地溝油已經好耐啦。係啊。咁但係咧，地溝油喺香港出現咧係一件好震驚嘅事嚟。尤其是咧近嚟咧，即係我哋香港成日都話啦，我哋要拒絕大陸化啦。咁啊，結果咧，我哋連即係譬如話我哋喺住嗰方面已經係成日都話俾大陸人炒鬼樓啦，咁啊而家咧輪到食嗰方面咧都俾大陸影響到咧，而家連地溝油都有啦。係啦，我都覺得好心寒啊！但係咪真係因為大陸所以影響到我哋都無啦啦有埋呢啲嘢咧？其實咁樣嘅，就大陸嚟講咧，就由2003年開始啦，就有呢個每週質量報告咧，就講一啲即係唔好嘅食品啦咁樣啊。咁啊之後嚟講咧，香港你話係咪即係取經自大陸咧？呢個咧就一定係嘅，因為點解咧？地溝油本身嚟講咧係一個好籠統嘅名稱啦。其實地溝油除咗話係喺嗰個通常咁樣嘅，啲污水排出嘅時候咧，都會有隔油嘅嗰個器具㗎嘛。咁地溝油原本咧就係咧喺個隔油嘅器具裏面咧兜翻啲油渣出嚟，咁再提點油。我知其實我診所咧要隔對開嗰條街咧好多食肆㗎嘛，隔唔耐咧就有架吸油車嚟。係啦，跟住吸到成條街都臭崩崩。因為咧唔吸嗰啲油咧，啲油會塞嗰啲渠嘅。因為一凍咗結就一啫喱狀咁啦，啫喱狀就夾埋啲塵啊垃圾咧就塞渠啊嘛，所以一定要有隔油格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即係譬如話地溝油咧，另外嚟講咧就係另一種咧，個做法點樣咧？就攞啲死豬、死咗嘅動物，咁啊將嗰啲油炸出嚟，跟住就撈埋啲食用油咁樣咯。另一種咧就係譬如話啲油不斷咁翻炸嗰啲萬年油啦，係啊，嗰陣時萬年油最興就話呢啲咁嘅死人萬年油咧，就最興就食到人生癌咯。係啊，咁所以嚟講咧就而家咧地溝油即係去到香港嚟講咧，就暫時啦就未曾狼死到連樽裝油都有啦。咁啊，因為如果你喺大陸生活嘅話咧，你連即係樽裝油咧，你都要自己試下佢樽裝油咧係咪即係地溝油啊？哇！我見佢哋咧都肯認咧，即係其實根本食用油裡面嘅1/10已經係一定係地溝油嚟嘅。嗱，點解佢會有咁嘅推算咧？因為其實喺大陸裏面咧，每一年嘅用嘅食用油嗰個份量大概係2250萬噸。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全個國家都只係生產到2000萬噸嘅啫。係。咁啊200至300萬噸嘅油咧，係啦，邊度嚟咧？咪就溝翻嚟咯。咁所以推算出嚟咧，就係你大概會有1/10嘅油咧就會溝地溝油嘅，係咁樣。我原先對於呢個地溝油咧，其實都比較有好感嘅，即係如果唔係攞嚟炸嘢之後，點解咧？因為咧就係知道其實好多社區會特登有啲人咧去攞呢回收呢啲油，然後將佢循環再做番梘啊嗰啲咁樣。咁據聞咧，即係呢啲咁樣嘅環保番梘咧，反而對隻手啊，即係攞嚟洗衫啊、洗性咧，都唔會刺激隻手嘅咯。
係啊，咁神奇。咁啊，當然啦，你一定要係做嗰個所謂 extraction， 即係你點樣喺個油裏面咧抽離一啲即係有毒物質，呢個係最緊要嘅。嗱，咁我講少少啦，即係本身油炸食物咧，本身都已經係唔係好健康㗎啦。因為點解咧？即係第一就係高卡路里啦，第二咧就係譬如話啲油咧比較高溫啲，譬如話油咧大概滾嘅時候200度溫度左右啦，入得你口咧有時都超過100度嘅。咁譬如話細路仔食咗啦，咁啊好容易會傷咗口腔黏膜啦，或者胃嘅黏膜啦。咁有陣時就好容易，即係譬如話細路仔食咗啦，咁有時有譬如食一包薯條可能會有幾餐食唔落飯咧，咁啊亦都係有陣時可能食得油炸食物多嘅。咁譬如話有陣時喺口腔裡面咁啊，講翻我哋自己咁樣啦，口腔裡面咁樣啦，譬如油炸食物炸完之後有陣時咧，如果你口腔黏膜係比較上薄一啲嘅話咧，佢有陣時會灼傷或者刮到你嗰啲微絲血管爆咗咧，會生血泡嘅。係啊。咁咧咁啊，好多次喎。係啊，我就成日都生飛滋咯。炸薯條跟住就好容易病咯。係啊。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個口腔黏膜如果薄嘅話，啲微絲血管一刮咧就會爆，一爆嘅時候咧就會喺個係會喺表皮下低咧就有個出血嘅情況，咁你要起粒血泡嘅。咁你到時就要忍痛揾牙籤篤穿佢嘅，有時都要。咁其實如果喺法律上呢啲咁嘅地溝油有冇問題咧？以我所知冇 check 得咁詳細喎，其實。係嘛？但係香港嗰啲對食品嗰啲監察就好嚴嘅。係。咁佢肯定係即係禁止嘅。如果佢係對人體有害嗰啲嘢。但係你話詳細叫我揾邊個法例咁，我而家一時三刻都答唔到你。但係最弊咧就係即係監有個法例就嚴啊，但係咧佢哋好俾我感覺就唔係好主動特登去樣樣嘢間唔耐間唔時去 check 下咯。所以間唔耐又爆即係有啲嘢爆煲出嚟咧，咁佢就而家當然就中埋去就係人都 check 啦。唔係其實咧。就算喺大陸嗰方面咧，即係地溝油個鑑定標準咧，暫時嚟講都唔算話，即係都算係比較新一啲嘅。因為如果佢好嚴格又好新咁樣，即係好嚴格得嚟又執行到嘅話咧，咁我諗地溝油問題都冇咁嚴重啦。咁講幾樣地溝油裡面比較上即係毒性比較強啦。第一個就黃曲霉素啦，咁啊即係比砒霜咧就毒100倍嘅，咁 aflatoxin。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即係有啲殘餘嘅農藥啦。咁呢啲即係譬如話喺個食物鏈裏面，我哋會不斷累積啲農藥啦，而即係譬如容易生癌啊，或者有啲基因突變咁樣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叫苯並芘嘅嘢，咁啊叫英文叫 benzopyrene。咁呢啲嘢咧就係啲化學物，咁佢好容易會令到嗰啲基因咧又係有突變嘅，咁樣啦。即係簡單而言就係好容易生癌啦。係啦，冇錯啦。咁啊當然啦，地溝係咪差唔多？一講呢啲話題即刻答唔到嘴。係啊，醫生面前唔敢講呢啲。緊要嘅。好啦，咁啊不如咧，我哋咧呢一 part 一週熱痱到呢度先，我哋先聽首歌先。Don't get me wrong, 'cause I do too. But right now, I can tell you, you don't have to fear. 'Cause you and I are like the leaves and flowers. Without you, I can't live for an hour. I say you're crazy, but I know that it's true. That if there was a forever, I'd spend it with you. With you.
the future holds. Don't get me wrong, 'cause I do too. But right now, I can tell you, you don't have to fear, 'cause you and I are like the leaves and flowers. Without you, I can't live for an hour. I say you're crazy, but I know that it's true. That if there was a forever, I'd spend it with you.自激醫學。好，自激醫學嘅環節咧，咁我哋繼續咧係呢一個逐個窿講嘅系列。咁啊，以前咧，如果大家有睇啊，應該有睇啦，係咪啊？係啦，咁咧就講個口啦，講個鼻啦，講個喉嚨啦，講個 pat pat 窿啦，即係肛門啦嚇。咁啊，今次咧就輪到呢個尿道口啦。咁咧，其實原本咧諗住就咁排隊就算啦，但係咧就忽然間咧喺上一集嘅5個1俾我聽到以下嘅聲音片段喎。咁照膀胱鏡係點？照膀胱鏡你可以懟屎忽㗎喎。唔係。膀胱鏡唔係懟屎忽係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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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梗係唔係啦，梗係唔係懟屎忽啦。咁我性知識好貧乏啦。係咩㗎嘛？懟 penis 㗎嘛？咁細個窿點懟啊？咁細個窿點懟啊？咁細個窿點懟啊？所以咧就係咁啦，咁我覺得佢哋呢一番嘅對話實在太尷尬。咁我細個時候啦，我讀小學嘅時候咧，曾經有諗法嘅喎，就係咧一個人嘅消化系統點樣可以分到邊啲係尿邊啲係便便咧咁樣，我就諗緊咧膀胱會唔會點樣咧？固體嗰層咧就排落肛門，液體嗰層咧上面經由呢個尿道排出嚟咁樣咯。即係好似啲錢罌分錢咁樣，2蚊就碌去呢度，5蚊碌去嗰度。係我小學嘅時候咁諗嘅。係啦，咁咧就我覺得佢哋頭先嗰個 conversation 實在太尷尬啦，咁所以咧就最適合嘅咧當然就係明星潮醫館同大家講啦咁樣。咁啊，其實尿道就男女都有嘅，只不過咧男同女嘅嗰個結構個分別就好大嘅。咁咧就我最記得咧，即係細個中學嗰陣時去補習咧，咁個阿 Sir 就話啲人好容易就搞亂咗咧輸尿管同埋呢一個尿道兩個英文。係啦，一個 urethra， 一個 urethra， 記唔記得㗎？你哋記唔記得㗎？唔記得㗎，係啊。咁點分咧？就係咧，佢就咁話喎，即係個腎咧駁落個膀胱嗰度，嗰條就叫輸尿管啦。輸尿管就係 urethra 啦。咁咧，因為啲水咧就會滴一滴一滴咁樣滴落去，咁所以嗒嗒聲滴滴咁樣嘅。但係咧，如果你去到屙出嚟嗰陣時咧，就屙到嘩嘩聲。好特別喎呢個記法。叫 urethra 咁樣。咁你屋企個工人要成日洗廁所喎，嘩嘩聲真係要沙開晒。仲後生嘅真係精力旺盛㗎啦，咁樣咯。咁啊嗱，頭先講到即係男女其實即係有一個分別啦。咁其實個分別除咗係外觀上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分別。嗱，男人嗰個尿道口固之然就喺即係陰莖嗰個盡頭啦。咁啊同肛門口啊分好遠啦。但係女人嗰個咧就喺晒佢嗰個。即係所謂即係女性下面嗰個部位嗰度，咁啊其實咧女性嗰個外性器官咧有3個窿仔嘅，由上而下咧就係第一最高頂嗰個咧就係尿道口啦，中間嗰個咧就係陰道口，然後最下低嗰個就係肛門嚇。咁其實呢樣嘢咧對於男仔嚟講咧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嘅，即係要分清嘅。就係因為咧好多男仔根本就唔知嗰度裡面究竟咩構造，於是乎咧即係當譬如有性行為嗰陣時，咁你前戲你總係要有隻手搞下先㗎嘛，咁就亂咁撩咧就撩到咧個女生成日咧都喺做完愛之後咧就好容易有病，即係有尿道炎啊。
因為佢哋就係好唔知手勢，就將啲污糟嘢帶咗入去尿道口咯。哦，所以咧有陣時，所以我好後期先知道咧，原來女性咧，即係譬如話大小便之後清潔咧係有方向㗎嘛。係啊，你唔能夠搞錯方向㗎。知唔知啊？係唔知嘅，係唔知你。係你搞錯方向係會有尿道炎。係啊，因為咧佢最頂嗰度就係即係尿道口啦，中間係陰道，最尾係肛門啦。陰道口同埋肛門口，特別肛門口咧啲屎啦，咁始終啲細菌係比較勁啲㗎嘛。咁但係你因為地心吸力啦，同埋啲女仔識得自己護理㗎嘛，咁佢唔會特登咁容易帶咗上去咯。但係如果你個男仔唔知頭唔知路亂咁撩咧，咁就好容易撩咗，即係就冇話撩到肛門咁低啦。可能你淨係喺陰道口附近嗰度啲細菌就已經帶咗入尿道口，於是乎就女仔就好容易發尿道炎咯。咁其實即係撇除呢一個原因咧，另外咧其實女仔本身咧尿道炎嘅機會咧係大過男仔好多嘅。咁咧最主要嘅原因咧都係嗰個結構嘅問題，就係點咧？就係男仔嘅尿道嘅長度咧係有8寸咁長嘅，即係由咧出嚟屙尿嗰度啦，至到上到膀胱係有8寸咁長，而女仔咧係可能得1.5寸至到2寸啫，因為佢冇咗陰莖嗰一個長度啊嘛。咁於是乎啲菌咧就好容易擒到入去，咁於是乎就引發尿道炎甚至膀胱炎咯。所以咧我就即係講遠少少啦嗱，女人嘅皮膚咧底褲係其中一部分嚟㗎嘛。即係女人會當啲內衣褲咧係皮膚一部分嚟啊嘛，即係男人唔係嘅，男人當內衣褲係咪就塊布咯？係嘛？係啊，所以咧，如果你即係你女朋友或者你太太咧買幾百蚊條底褲，你真係唔好問點解，因為佢其實係身體一部分嚟嘅，因為嗰一部分係唔好嘅話咧，引起嘅問題都嚴重下。因為其實佢哋嗰度即係成個部位都好敏感啦，咁同埋其實即係嗰個器官其實係即係好外露、好近又近到出邊，所以就我哋男仔同女仔相處嗰陣時，其實都需要咧多啲即係尊重女性，明白到佢哋嘅身體結構唔同咯。咁其實即係講翻尿道炎最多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細菌引致啦。咁而細菌我哋通常就會將咧尿道炎分為咧就係淋病式嘅尿道炎以及非淋病類嘅尿道炎。如果係淋病嘅尿道炎，顧名思義就係因為淋病啦嚇。咁啊嗰啲就其實一睇就知㗎啦，即係咧流膿流到咩咁㗎，即係啲白色嘢係咁撇出嚟嘅。咁但係如果非淋病類嗰啲咧，其實就好困擾女性嘅。咁佢哋成日有啲人係直頭係因為細個嗰陣時成日都發咧，於是乎咧到有咁翻上下年紀之後咧，就算冇一個外來嘅刺激咧，即係冇細菌啊，都會咧又係非細菌性引致尿道炎，令到佢哋好唔舒服咯。咁樣咯，而最常見嘅病原體咧，就係其實就係大腸桿菌，即係其中一樣。另外仲有啲唔同類型嘅細菌啦。有一樣特別嘅咧，就係衣原體。衣原體咧就係其實性病嘅一種，但係咧佢咧個感染咗之後咧，嗰個女仔可以係冇乜特別症狀，男仔亦都係嘅。但係就唯獨是就係成日發尿道炎，咁樣咧就要真正咧攞啲小便去驗，係驗衣原體呢一種菌，先至可以揾到佢出嚟咯。所以咧就性病或者即係譬如你嗰個女性嘅陰道啊或者尿道嚟講咧，因為佢嗰個結構啊本身係內藏嘅結構啊嘛，所以咧濕度高、溫度高咧係好適合細菌滋長嘅。所以咧即係如果女性咧喺呢方面嘅病嚟講咧，亦都係比較上容易發作一啲。係啊，男仔係比較少。係啊，嗱林宇陽咧就喺佢個聲帶嗰度就話：哇咁細個窿點懟啊咁樣！我而家咧就帶大家一齊去懟下呢個細窿仔先。播聲俾我，係有聲嗬，係啦，嗱咁咧呢個咧就係呢個 urethropscopy 又或者咧係 cystoscopy 嘅頭一步，就係咧將個內窺鏡咧經由尿道口嗰個窿仔咁一路擺入去，咁你見到咧個窿仔變到好大嘅，因為其實嗰支內窺鏡其實非常之幼，咁嗰個鏡頭就喺嗰個內窺鏡嗰個盡頭啦，咁於是乎就將嗰裡面咧就放到好大，嗱啱經過咗嘅咧就係咧陰莖海綿體嗰一 part 嘅尿道，嗱而家咧開始有啲改變啦，咁咧呢度咧嗱側邊兩嚿大嘢咧就係前列腺嚟㗎啦，咁如果譬如咧，所以佢就係啱啱側住咗前列腺嗰一部分嗰個尿道嗰一部分，所以如果前列腺發達嘅話咧，係有可能咧將成個尿道逼到埋晒，然後咧就屙唔出尿㗎啦。好啦，咁啊穿過咗前列腺口之後咧，就入到去咧就已經入到去呢度咧已經係膀胱啦。咁咧個鏡頭就帶大家咧睇膀胱兩邊嘅嗰個就頭先我講嗰個滴下嗰個 ureter。係啦 ，ureteric orifice 就即係話咧係輸尿管嗰個 opening 嗰個開口。咁咧呢度咧佢
通常醫生咧就會先睇嗰兩個開口位啦，然後咧就會去觀察下成個膀胱嘅唔同嘅牆壁嚇。呢個咧就係右邊，因為咧你想像嗰個人咧，其實就係打開腳、擘開腳望住你嘅，所以咧個鏡頭一轉咧轉向左邊咧，其實就係個人嘅右邊嚇。嗱呢一度咧就係上邊，因為個人瞓喺度啊嘛，所以咧個鏡頭向上擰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嗰個人嘅前邊嚟嘅。咁啊尿道裡面咧，即係經過尿道入到膀胱之後咧，你見到膀胱其實佢係一個大氣球咁樣嘅嚇。咁啊佢會。通常啲內窺鏡見咧就會脹咗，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喺個過程裏面咧係打好多水入去，係將佢咧成個膀胱咧都泵脹咗咯。咁咧嗱，片段咧下一部分咧特別咧就係俾大家睇到咧，如果係有膀胱癌咧嗰個樣係咩樣嘅？嗱，中間嗰笪毛毛咁嘅嘢咧就係原來就係一個初發嘅膀胱癌啦。咁咧就醫生就用一個鉗仔咧，就經過嗰一個好幼嘅尿道窺鏡咧入到去之後咧就鉗佢，就攞biopsy即係活組織化驗。咁然後咧因為佢會造成一個傷口噶嘛，咁連隨咧就要伸支嘢入去咧去辣，即係一個辣雞，其實辣雞頭就要將嗰個膀胱嗰個內壁咧焊翻實佢嘅，就係咁啦。好，咁咧就嗱咁講少少啦，因為我識得幾個朋友咧都讀 RN 出身嘅，即係讀護士校嘅，佢哋最 challenging 就係做呢啲嘢咯。係咩？即係拆 Foley 啊！因為咧第一就係多數讀護士都女性啦，咁嗰時咧佢一去到泌尿科咧，佢認為咧幫一個男人做呢啲嘢已經係即係好尷尬啦。第二咧就通常嚟講咧，你生手做呢啲嘢就痛到飛起嘅。哦，係啊，係㗎，唔係嗱，做內窺鏡咧就一定係麻醉㗎啦，即係可能係半身麻醉。甚至如果你真係太驚或者係有第二啲疾病啊咁樣咧，就可能需要咧全身麻醉。咁然後咧個醫生即係當然都會有即係有啲潤滑嘅嘢啦，令到嗰個嘢嗰個鏡容易啲入去啦。咁啊另外亦都睇住入嘅。咁因為其實睇住入係好安全嘅，因為你永遠都係見到前面有路，你知嘢先會繼續向前行㗎嘛。所以咧你或者係懟到佢啊嗰啲機會都好少嘅。咁拆 Foley 就係導尿管㗎嘛。係啦，到嗰啲咧就真係用一個軟膠眯埋眼就咁篤落去㗎啦。咁其實都唔算話太痛嘅，都 OK 嘅，係啊，都 OK 嘅。我諗我睇以前都有啲即係局部麻醉嘢要擠咗入去先。睇到覺得好痛咯。其實就唔係嘅，不過咧頭阿林宇陽就話佢自己唔即係之所以會誤以為即係原來要懟屎忽窿咧，就係因為佢唔係確實知道呢個膀胱喺邊個位置。咁我喺網上即刻有網友就答佢啦，就話：嘿，你點會唔知啊？你忍一忍尿嗰陣時咪知咯。又或者我記得好似係你答。係我㗎。係啦，你叫佢飲一大杯水，然後唔屙尿一日，咁你就知道個膀胱喺邊啦。其實你自己如果譬如自己忍一忍嗰下尿嗰個位置咧，其實你理論上咧就係個膀胱嗰個底部。嗰個咧，嗰個 sphincter 嗰個叫做咩咧？叫做括約肌係啦，括約肌個位置啊，你就忍尿就會控制到佢，因為嗰個係一個自主嘅肌肉嚟嘅。咁即係當一個人識得即係大個仔啦，識得自己去廁所之後咧，咁佢就會咧好好控制到呢個肌肉啦。但係如果呢個肌肉有啲咩問題引致病變嘅話咧，就會引致失禁啦。咁我哋喺廣告翻嚟咧，再同大家講下有關於膀胱嘅疾病啦。好。神秘歐巴，外星人綁架事件。摩利神山道9號經常傳出有人喺嗰度俾外星人綁架，有學者認為嗰度其實係一個外星人嘅秘密基地。而最轟動一時嘅係2012年有一名昂直少年喺上址傳出被外星人綁架，而且對佢嘅身體嚟過一次大改造。今次 Love.HK 成功邀請呢位昂直少年嚟一次案件重演，佢喺外星人嘅基地點樣俾外星人蹂躪，同埋外星人點樣改造佢嘅身體。詳情請留意今個星期5晚9點到10點嘅星期5號仔。神秘歐巴。得個吉嘅咋，係啊，食呢啲空氣麵包咧，係啊，揀愛情咧，可能喺香港都仲有啖啖肉食嘅，起碼你可以咬下你嘅另一半啦，係咪先？但係你揀個麵包咧，可能咬落去咧，即係可能都有減肥嘅作用嘅。咬2啖就冇咗咯。
戀愛全天候之色情公仔箱，星期一晚9點，愛上網，愛上 LOVED.HK。幸福需要冒險，隋唐溫星豪優勝，犀利人妻電影完結篇。今日勇敢去愛。可唔可以要一個聖誕情人？我可以一個人過生日，一個人旅行，一個人過情人節，但係聖誕好想要一個情人。Be my Christmas lover。好啦，咁咧就嚟到第二集嘅第二節第二 part 嘅明星潮衣館嚇，咁咧其實咧我一預備呢個膀胱呢一個節目嘅時候咧，都喺度諗喎，其實點解膀胱叫膀胱嘅咧？我都冇諗過喎。你有冇諗過咧？我都冇諗過其實，但係咧跟住我問我老婆點解膀胱叫膀胱咧？有冇諗過咧？跟住佢話：咁你胰臟夠點解叫胰臟啫？個肺點解要叫個肺啫？係咪？咁但係我個 point 咧就係即係嗰啲通常都會叫話係即係一個字嘅啫嘛，即係嗰個係胰臟，一個臟字加落去嘅啫，胰咁樣，嗰個係肝咁樣，嗰個係肺咁樣，點解膀胱偏偏就要膀胱咁樣咧？咁樣啦，咁我哋 check 下咧佢個即係有啲咩淵源啦。咁咧就原來佢膀胱咧就係五臟六腑嗰個六腑嘅其中一個嚟嘅喎。咁咧佢就有一篇嘢就係其實古代中國著名嘅一個醫書咧就叫《素問》啦，咁裏面咧就有《靈蘭秘典論》，咁裏面咧就話咧膀胱者，周者之官，津液藏焉，氣化則能出耳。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其實攞嚟藏住啲水啦。咁然後咧佢哋就覺得咧其實係腎咧，腎係有個腎，所謂腎陽嚇，腎陽咧就係熱嘅，就會蒸騰你身體裏面嗰啲水，然後咧就經過一個氣係啦，即係陰陽嘅陽，咁啊氣經過一個氣化嘅作用，咁就將佢排到出嚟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你排唔到呢度年紀大嗰陣時咧，就係叫做個腎就弱啦、腎虛啦咁樣咯，咁即係當然西方醫學唔係咁理解啦。咁我哋知道即係個腎對於嘅主要功用就係幫啲血液去做一個過濾嚇，咁然後咧就多餘嘅水分啦，咁又同埋一啲即係新陳代謝嘅廢物啦，就會排出體外咯。中醫咧個腎咧係要連埋性器官㗎喎。係啊，佢哋成 set 嘢㗎，係啊。所以譬如話腎虛咧，即係話你腎上腺個位置分泌不足咯，係嘛？係啊，即係我哋就分晒嘅腎上腺係即係內分泌系統啦，腎就泌尿系統啦，咁然後咧就去到膀胱，膀胱其實主要都係一個皮囊，就攞嚟儲水嘅。咁但係膀胱自己裡面咧都有好多即係複雜嘅結構，譬如最簡單一樣嘢咧就係膀胱自己本身同埋你嗰個咧膀胱門口頭先講嘅話引尿咧嗰一個括約肌咧。彼此之間咧都要一個好嘅配搭，如果唔係咧，括約肌咧唔識得放鬆啦，又或者咧係頭先睇嗰個所謂前列腺發大引致尿道阻塞咧，長遠嘅話咧就會整傷個膀胱噶啦，因為個膀胱咧長期去受壓力咧，佢就用多咗好多力去攣啲尿出嚟，咁於是乎咧嗰啲久而久之隨住年紀又增長咧，咁個肌肉放鬆咧，咁就會讓到個膀胱咧佢嗰個肌肉唔協調啦，即係你咁理解啦，咁於是乎咧就變咗冇力屙出嚟啦，甚至咧就調翻轉頭喎，有一個所謂膀胱過動症，就即係話咧佢亂咁嚟，失咗控啦，就中意就攣，中意就逼啲尿出嚟，咁樣就會引致一個失禁嘅情況咯。
係啦，就係咁。有首詩吟嘅知唔知啊？係咩？係咩？即係少年屙尿屙出界啊嘛，老年屙尿屙濕鞋啊嘛。係啊！嗱，老年屙尿屙滴濕鞋呢個情況，主要好多時候都係前列腺發大，前列腺發大逼住膀胱，咁其中一個引致咧就會令到膀胱過動啦。而其實即係長期嘅阻塞咧，對於即係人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麻煩，即係好麻煩，特別係夜尿啊嘅問題啦，同埋咧當啲尿咧行得唔暢順嘅時候咧，佢就容易咧尿裡面嘅雜質咧就會沉積，於是乎咧就形成一個尿結石，即係膀胱結石咯。咁咧就會沉咗喺個膀胱底嗰度啦，咁樣咯。咁呢個咁嘅情況咧好得意嘅喎，就係咧原來咧當你咧企動行嗰陣時咧，你零舍感受到唔舒服嘅喎。當你咧瞓平嘅時候咧又好啲喎。點解咧？就因為咧當你瞓平嘅時候咧，嗰粒石咧就會碌開咗，就會沉咗去即係你膀胱最敏感嘅地方，其實就係個膀胱底部嘅。當你企動嗰時咧，嗰粒石咚聲跌咗落去嗰個膀胱底部嘅咧，就會直接刺激住你嗰個即係嗰個上，就會令到你好想屙尿咯。咁但係當你瞓平嗰陣時咧，佢就會碌開咗咁你又冇咁覺得屙尿咯，咁樣咯。咁我對膀胱最熟悉得一樣嘢啫，係咩？就食 K 仔之後個膀胱會縮細。哦，係啊。啱就想問你係咪有關？係有關㗎。所以有即係政府即係宣傳呢一個即係唔好索 K 咧，其中一個 point 都係話你可能搭一程巴士都想屙幾次尿，咁你就好唔掂㗎啦。即係你個生活好大嘅影響嘅，所以大家都要注意咯。同埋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譬如我哋即係都會好關注就係膀胱癌嘅問題啦。而膀胱癌咧，我哋而家知道咧，同咧一啲即係譬如一啲人長期要處理橡膠啦，又或者咧要接觸一啲咧某一類嘅化學元素嘅話咧，佢係好比較高機會咧就會得到膀胱癌。咁我哋就知道原來咧，即係其實呢一啲嘢咧係會透過尿液咧去刺激膀胱，久而久之咧就會引發一個癌症咯。咁啊，所以即係大家對於身體都要好好保養嚇。咁今日咧嘅自己醫學嘅逐個窿講啦，呢個尿道同膀胱咧，希望能夠咧俾到林宇陽咧一個更加清晰嘅理解啦。咁我哋聽首歌啦。何がメリークリスマスだ。何年連続になりますかね、一人きり。みんなハッピーってわけじゃないんだってば、クリスマス。華やぐ街、今年もクリスマスイブ、去年と同じく仕事入れました。ハロウィンとかバレンタインデーとか、もう嫌いってわけじゃないんだけど、家の外、神様信じるなんだか都合が良くないかい。聖なる夜は聖なる夜と昔のことわざにもあるでしょう。大体メリークリスマスのメリーって何？あ、そうだ、シントだ、シントの何が悪い。相手をメリー苦しみます。サンタ服でバイトしてるやつにシンパシー。フライドチキン1本買ったけどね、クリスマス。Joy to the world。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無料動画、いいですかサンタ、毎日出せ俺のホワイトクリスマス。真夜中電話かけまくってみる。
ちっちゃい頃は朝目を覚ましたら枕のそばにはおもちゃがありました目を覚ましたら飲み干した空き缶中古で買った漫画と携帯充電器 Oh yeah 暑いなったら街もそう家から気にすんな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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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きっと来年はハッピー待ってるはずクリスマス物ども黙れ日本人なら紋付き墓までおせちを食うのが伝統じゃろがいドルで行くぜ初詣痛い。潮流 fever。好嗱，稍為咧答翻 chat room 裏面網友問到嘅問題先。佢話咧，即係婦女咧有啲咧成日會漏尿，咁有冇得醫咁樣？咁其實呢個成日漏尿嘅問題咧，主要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咧。生育過，咁咧就年老嘅時候咧，就嗰個子宮位啊各樣咧肌肉咧盆腔肌肉鬆弛咧，於是乎成個咧膀胱咧就沉低咗，沉低咗咧就會影響咗佢個括約肌嗰個功能。咁於是乎咧就譬如咧，其實最常即係最多人知嗰個 example 係邊個咧？就係肥姐啊，就係肥肥笑笑笑咧就會忍唔住飆尿。呢個其中一樣咧就因為膀胱過動症頭先講嗰個啦，再加呢一個括約肌鬆弛，於是乎咧一笑就忍唔住就漏尿㗎啦。一笑呢個橫膈膜向下壓，係啊，一向下壓嘅時候就即係俾個膀胱壓力。係啊，其實膀胱好得意㗎，佢咧除咗你話即係自己自主識得谷佢屙尿之外咧，其實咧譬如咧聽到水聲嗰陣時咧。當你聽到水聲喎，個膀胱會忍唔住自己喐㗎。係啊，聽到就會啊。係啊，一個 condition reflex 嚟㗎。所以咧，譬如啲小朋友未學屙尿嗰陣時咧，啲阿媽媽就叫佢就會薯佢㗎嘛。原來咁樣，咁佢就會識屙㗎啦嘛。就因為佢聽到呢啲類似水聲嘅嘢，咁樣就會忍唔住屙尿咯。咁啊，仲有好多其實得意嘢嘅。咁咧就譬如特別係同婦科有關嗰啲咧，咁我希望咧去到有一集咧遲下啦，咁我會揾到一個婦科同學咧，會同大家講多啲呢方面嘅問題嘅。好。咁咧，我哋嚟到第三節嘅呢個潮流 fever， 咁今日 Matthew 唔喺度，咁樣我哋咧三個男人睇完呢一個Single Hell 啊 ，Single Hell 係啦 ，Single Hell 之後咧，其實可以引發出唔少嘅話題㗎噃。係冇錯，因為咧呢首 Single Hell 係舊年嘅作品啦，咁啊亦都係對於香港一眾毒男嚟講咧，都相當之應棍嘅。係啊，咁啊，道出咗佢哋嘅心聲。道出心聲啦！你係咪毒男先？我唔係。你唔係毒男嘅。我哋好似三個都唔係喎。係啊。咁我哋兩個係已婚人士啦。唔係，不過所以你唔好以為，即係唔好諗住即係 single 就固之然 hell 啦。但係唔 single 嘅咧，其實都頭痕嘅，即係面對呢啲咁嘅大時大節。嗱，譬如 Johnny，你話俾我聽啦大狀，你頭先又話你嘅生活似呢個係咩啊？一號皇庭嘅嚇，咁你會唔會用一個一號皇庭式嘅方法同女友過呢個聖誕嘅？唔會啦。不過講開聖誕咧，有樣嘢想講咧。我就係發現咧，我喺 office 咧買咗個玻璃膠咧係一棵聖誕樹嚟嘅。嚇！咁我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咩叫玻璃膠係一個聖誕樹？即係黐喺塊玻璃上邊嘅一棵用啲好靚玻璃膠黐出嚟。咁我喺吉之島度買。咁我黏咗喺呢個office 嘅玻璃窗嗰度之後咧，即係我嗰間房嗰個玻璃窗嗰度之後咧，就觸發咗成間 office嘅所有女士咧，就好似瘋狂咁樣走去買嗰啲玻璃膠咧，佢又要整翻棵聖誕樹。即係我真係覺得呢個好有趣。喂，女仔咧硬係對於呢啲節日咧，即係嗰個憧憬好大嘅。passion 啦，好大 passion 嘅。係啦，唔係我細個係好中意聖誕節㗎，但係去到呢幾年，我真係一去到聖誕節，我真係好頭痕，我覺得好忙啊，真係。因為咧，同男人慶祝聖誕節咧，個難度比較低啲嘅，因為男人係唔需要創意㗎嘛。即係譬如話你送一份嗱，譬如有一時間女性要送一份禮物俾男性咁樣講啦，其實咧你只需要每年買同一樣嘅嘢俾佢，而唔同 version 就得㗎啦。譬如佢中意相機咧，你有一年買 G9 俾佢咧，你今年買 G15俾佢就得㗎啦。啲廠商好叻嘅，自然年差唔多到時間佢就會有個新 model 俾你買㗎啦。但係咧女人就唔得嘅，女人咧送禮物咧，第一就要 surprise 啦，第二就有創意啦，係嘛？即係咁啊，
當然食嘅環境亦都好緊要啦，係嘛？咁你諗住點樣同你老婆過聖誕？其實每年聖誕我都會諗啲嘢去同老婆慶祝嘅。你都係屬於啲有心思嗰啲人嚟㗎啦。咁啊，除咗有陣時，除咗有幾年啦，就特登去 book 一啲自助餐食之外咧，咁我記得有一年聖誕咧，就係自己整咗啲聖誕食物咧，就揸一架車。咩叫聖誕食物啊？即係自己整一個蛋糕，即係聖誕樹咁嘅形狀咯。跟住咧就揸架車咧就去呢個西九龍西九龍海濱嗰度咧，就咁啊開咗個，因為我以前架車係揭背，即係揭起㗎嘛，車尾蓋揭起㗎嘛，咁然之後乜鋪張嘢，兩個都對住啲燈飾去食咯。好浪漫啊！死啦！我老婆聽緊就死啦！我諗住大兵冇咁浪漫喎，咁醫生你應該浪漫啲喎。我係出奇地好唔浪漫嘅，其實。居然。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佳節嚟到好頭痕。唔好講我住，講你先，你諗住點同你女朋友過？我暫時。你女朋友更加要冧人喎，即係老婆都叫做已經咩咗啦嘛，即係已經係手上係啦，執咗米啦嘛。但係女朋友你即係你稍為唔夠殷勤都死㗎喎。咁我女朋友啲要求比較低嘅，即係佢定時定候陪佢得㗎。禮物使唔使？同埋佢係啲比較女仔啲嘅，即係少女啲嘅，佢中意啲嘢。佢中意公仔㗎。哦，係啊。係啊。有樣嘢中意嘅人係易搞好多嘅。佢最中意啲咩嘢啊？佢中意企鵝咯。所以我成日買親俾佢都係企鵝嘅公仔，就唔同牌子嘅企鵝，唔同公仔嘅 version 嘅企鵝。係啊。咁但係而咁你諗住買隻企鵝俾佢，又塞咗呢個聖誕。而家爆響咗啦！而家。不如咁啦，即係咁使唔使越買越高㗎？一皮皮頭食嘅嗰個企鵝公仔咁大，後尾變咗咁大，而家要變咗咁大，冇地方擺啦，叫唔好再買。喂，通常咧講下啲即係我自己經驗啦，即係我自己譬如我同我老婆，即係譬如話由拍拖至到而家啦，通常我都有啲手作仔嘢做俾佢㗎嘛。發覺咧女人咧即係不外乎即係幾樣嘢嘅啫。第一就係即係心思啦，最緊要手做啦，係嘛？即係譬如我自己整嘢食俾佢好，或者整一啲即係手作仔啊。佢手作王啊，你都知啊。我試過買個巨型嘅，我試過咧點樣咧買一隻好巨型嘅扭蛋，咁大個10寸直徑嘅，咁裡面咧就放裡面咧。嗰時唔係啊！嗰時唔記得吉之島地方買啲乜鬼嘢，咁啊裡面咧就放晒啲盤景聖誕樹喺裏面咧，就放幾隻北極熊落去咁樣咯，咁樣咯。咁但係咧，當然啦，高有高做，低有低做啦。原來你冧女王嚟㗎。低有低做啦。嗱，低有低做咧，俾啲 tips 大家咩咧？如果你要做張卡咧，你只要去深水埗買啲史華洛世奇水晶石咧就得㗎啦。咁啊砌幾隻字得㗎，因為咧。咁攞咩黐啊？揾超能膠 AB 膠。AB 膠，即係混合膠。混合黐完之後咧，總之女人咧就係如果低有低做點樣咧，你整啲閃嘅嘢俾佢得㗎啦。總之係閃嘅嘢咧，無論你做到幾核突都好啦，佢都起碼俾個閃咧就draw咗佢眼球嚟 check。係啊，就會覺得哇好靚喎。係啊，其實嗰粒嘢嗰種閃覺得好靚。係啦，冇錯，佢中意閃啫。係咁當然你手工係好緊要啦。係喎，得喎，真係得喎。唔係黐嘢係點都得嘅，係咪？嗰啲膠係咪乾咗之後會透明嘅？係透明㗎。係咯，咁你即你流到一撇周圍都係嗰種唔覺。如果你譬如話你唔係太熟手嘅，你咪買啲大粒啲嚟黐咯，唔好黐到塌晒 Q 咯。咁樣咯，喺深水埗有啲賣水晶嘅地方買啲水晶，自己黐幾粒字啫嘛。我都試過整卡送俾佢㗎，咁唔知似生日卡嗰啲，咁啊真係幾冧嘅。係啊，咁其實我老婆非一般港女咧，即係咧嗰啲港女諗到嗰啲咧。即係基本上佢都唔中意嘅，即係譬如買手袋啊、手鏈啊、首飾啊嗰啲，全部都唔中意嘅。佢好得意嘅，佢中意啲有電嘅嘢啦。佢話有電嘅係有電嘅，即係唔係廚房啲電器喎，即係嗰啲電子產品。所以佢其實好奇怪嘅佢。但係你知即係而家即係挨物嗰啲已經成行成市㗎啦嘛，同埋屋企好多㗎啦嘛已經。所以再進一步，究竟要買啲乜嘢係電子得嚟又要有啲創意咧，就真係我又拗晒頭。咁你有啲咩 idea 今年你？送嘢係啊！我講咗公仔咯，公仔就係真係公仔嘅咋，咁陪唔陪佢食飯㗎？會㗎。咁使唔使聖誕大餐㗎？聖誕大餐食咗啦，食咗啦？係啊，咁早嘅？係啊。喂，你唔知啊？聖誕大餐咧，如果你要 book 地方咧，你係要10月尾要帶我去嘅，知唔知啊？係啊係啊！我呢幾年先係咁樣啊。咁你今年又會帶佢即係帶老婆？唔係今年佢就帶，好似今年聖誕咧就佢帶翻我轉頭，帶我去南丫島吹玻璃嘅。
有啲咁嘢嘅咩？有南丫島有，唔係小樽先有咁。唔係，有吹玻璃。香港，但其實香港即係真係吹玻璃啊！吹過嗰啲彩色嗰啲。係啊！喂，你兩公婆真係浪漫嘅啫。係啊！你教壞晒啲人啊！就做壞規矩，做壞規矩。哎呀，死啦！我而家所以我每年咧有陣時有啲朋友問我即係啲手工嘢啊，點樣做啊，成嗰啲嘢咯。即係我自己就算唔好話對太太啦，咁有陣時有啲好 friend 嘅朋友咧。我每年咧都會畫啲卡俾人嘅，係啊，畫啲卡啊，做啲即係手工藝啊，俾朋友咁啊10個8個咁樣啦，咁啊。你有冇見過佢攞嗰啲閃石鋪電話套啊？陣間就要攞嚟睇啦。你咪有係嗱，好嘢喎，好勁㗎佢，你睇下。哇！你鋪㗎？呢個就係7星俠嘅頭像嚟嘅。係喎，係啊，好癲啊！呢位達明哥哥，唔係我覺得你應該有一集上去阿樂韻啲節目裏面教人哋黐呢啲 bling bling 石。因為咧，我老婆咧就自從用咗 iPhone 之後咧，咁我定時定候都會做啲新殼俾佢嘅。你知啦，因為女人用手機咧就唔似男人咁幼細嘅，因為女人袋手機袋手袋㗎嘛。咁啊，即係手袋等於跌咪。唔好意思啊，跌咪。唔係手袋係等於雜物袋啊嘛，咁啊手袋等於雜物袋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嗰啲水晶石咧就會困下咧就困甩嘅，所以久唔久就要換一個俾佢嘅。哦，哇！你真係中我老婆啊，咁唔掂啊真係。我自己真係有機會咧，就攞我啲水晶殼嘅即係嘅藏品俾大家睇下啦。我都有10零20個嘅。係，唔係我咧揾聖誕大餐我都覺得即係好頭痕，因為咧嗱一來學你話齋10月已經 book 滿晒啦，喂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即係其實平時都食唔少，即係譬如你話特登去食 buffet 咩，平時又食 buffet 啦。即係特登去食咩九大簋咩，咁平時有機會可能即係唔係話好奢侈，每個月食幾雲啦。咁呢一季都食1-2次，即係叫做 decent 啲嘅，即係鋸塊扒啊咁各樣咁樣啲啦，咁樣咁啊到聖誕節嗰陣時，咁你又好難特登去揾到啲特別啲嘅嚟同佢食咯。嗱，我話俾你聽咧，根據我嘅經驗咧，就係咧。越係豪華、越係出名嗰啲咧，你就越係唔好去 book 嘅第一件事啦。第二咧就係咧打盲毛。咩叫打盲毛？打盲毛意思咧，隨街揾。隨街揾。真係嘅，你會發覺咧，原來最舒服咧就係隨街揾。因為咧，你發覺原來聖誕唔 book 嘅地方，即係唔出名要 book 嘅地方咧，係通常比較長清靜啲，係傾到偈嘅。即係尤其是譬如話去諾士佛台咁樣啦，你居然揾到啲好，即係平時坐滿晒人嘅餐廳咧，如果佢嗰日係唔 book，即係你嗰日冇 book 諗住好多人嘅話咧，你發覺原來係好清靜喎。哦，係㗎，係㗎，係啊，反而咧係所有人係聚集晒喺出名譬如景靚嘅地方咯。咁但係譬如話諾士佛台嗰啲佢冇海景冇城，可能嗰個景觀冇咁靚，即係表面上好似冇咁浪漫啊嘛。咁嗰啲地方反而就會靜咗咯。哦，係喎，係喎。咁但係最浪漫唔係因為個景啊嘛，因為兩個人互相你眼望我眼噶嘛，係咪先？咁啊變咗你反而咧，你去到當日即係有小冒險樂園啦，電波少年咁樣喎，兩個人咧就周圍行下，睇間邊間好食，咁有樂趣啲㗎。係啦，好彩無啦啦掹你嚟做節目啫，咁啊即係多咗啲 tips 啦。咁啊除咗之外咧，咁啊其實即係新嘅一年咧，大家有冇啲新展望咧？新嘅展望啊！新嘅展望，我就展望就唔敢講話多，因為即係自從做咗即係呢個團體之後咧，我都幾忙下啦。咁啊1月1號大家知我又要搞，即係要幫手搞元旦遊行嗰啲嘢啦，咁樣啦。咁啊希望呢個係好多人嘅聖誕新年願望。新年願望就係打到梁振英喎。梁振英元旦啦咁樣啦。係啊。咁你自己咧？我都係即係會幫手呢件事啦，咁樣咁啊。另外其實阿 Johnny 又點啊？都會幫手喎。係啊，係啦。咁啊，其實我哋3個都係呢挺人嚟㗎啦。咁樣咁啊，另外仲有一個死線嚟緊喎。咩死線啊？即係不可不講喎。係。就係呢一個末日死線啊。係喎。哦，係喎，就倒數呢個幾日啫，12月21號啫喎。係啊。禮拜5喎。其實我都幾期待㗎。居然。唔係因為你而家呢一輪睇電視節目咧，其實譬如睇Discovery Channel 性嗰啲嘢咧，即係已經係不斷咁鋪天蓋地咧喺度
講述唔同嘅末日嘅理論啦，同埋有啲即係叫做 Doomsday Paper 啊嘛，即係話末日嚟到呢啲人係點樣準備世界末日咯。咁好有趣嘅啲人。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個咧冇嗰陣時咧，即係洛查丹馬士咧，即係法國嗰個預言家預言1997年有恐怖大王從天而降啊嘛。我覺得嗰次99年係啦，有恐怖大王從天而降咧，即係我覺得嗰個咧好似多啲人認真少少看待咯。今次呢一個瑪雅呢個佢哋就覺得都係得啖笑。唔係因為佢哋話咩啊嘛？因為佢哋其實數到2012年嘅時候就啱啱個圈就冇位再寫啊嘛。係啊，有啲咁講咯。同埋你經歷過一次揸流灘之後，你都咩啦？因為嗰陣時有個阿根廷有球員咧。佢真係即係喺佢壯年嘅時候，唔記得咩名，有網友可以提翻我。咁佢直頭係放棄晒自己所有足球事業，匿咗上山啊嘛。匿1年半之後落翻嚟，原來冇世界末日啊嘛。我都唔明，我其實最唔明嘅邏輯係佢話世界末日，但係應該有地方要匿嘅咧，我都唔係好明。係咯，唔知㗎有陣時應該冇地方匿。唔係有陣時佢哋對末日嘅睇法咧，有陣時佢未必一定話個地球即係消失於宇宙之間㗎嘛。佢可能會覺得可能係純粹係天降一災禍落嚟，咁然之後去揾一個咧空曠啲嘅地方，人口冇密集地方，燒死啲衰人就燒唔死自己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佢諗住，佢唔會諗住個地球要爆炸滅亡嗰種㗎。係，你明？佢可能天降災害，揾一個地方地勢高啲嘅，人口疏落啲嘅，啲雷打劈佢唔中咁樣㗎嘛。咁如果我俾你揀一種即係末日方法咧，咁你會希望係點樣末日法咧？喂，咁啊，梗係嗱聲揾個黑洞吸 Q 咗落去算啦。點啊？黑洞？黑洞啊，吸咗食個地球落去咯。快手啊嘛，大佬！你吸咗落去冇晒喎。我反而想見到外星人喎。係咯，我都想見到外星人喎，其實係啊，就係外星人你想訪問下啲外星人係嘛？係啊，我都同我老婆講話，即係2012未必真係末日。有啲人嘅講法就係話咧，即係可能全球都會發生一件事，令到好多人嘅觀念改變。咁佢哋就覺得即係呢個已經係成咗嗰個預言嚟㗎啦。咁係點咧？其實我又話俾我老婆聽，可能你就係即係12月21日就係見到成天飛碟咯，跟住成天飛碟，跟住嚟到，跟住原來發覺原來有外星人㗎喎咁樣，咁於是乎大家嗰個好多觀念啊，或者係個科技上啊、道德上啊，又會有唔同嘅一大躍進都唔定。唔係都有種講法就咩咧？就係12月21號咧，即係喺呢個日內瓦個末日機器咧，係即係出事啊嘛。咩叫末日機器啊？你未聽過咩？即係呢個世界最頂尖嘅物理學家咧，喺日內瓦咧就發明有一個嘅末日機器。咁個末日機器點樣咧？咁咩粒子加速器啊嘛。係粒子，佢咧就係將不斷咁加速咧，就製造一個小型黑洞啊嘛。咁就話嗰日就會出現呢個小型黑洞啊，然之後將呢個地球吞噬喺呢個黑洞裏面。但瑪雅啲人點知道到今時今日就會無啦啦會有個末日機器曉得整個黑洞出嚟嘅？但總之末日論咧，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外星人嘅，即係咧，如果你咁多樣最可能就係咧，佢哋有個即係好似等於搭地鐵咁樣咧，即係知道幾多點嗰班車又會嚟咯，即係嗰個外星人可能唔知幾咪喺外星嚟咯，咪外星嚟到，然後近個星系好似都好遠。我當佢喺獵戶座咁嚟啦，咁樣係啦，喺獵戶座進行呢一個 warp 咧，即係空間跳躍咁嚟啦，嚟到之後跟住佢知道自己返航嘅幾時，喺嗰邊又幾時再嚟，咁於是乎佢咪話得好準話嗱，12月21號我哋又到步㗎啦，咁樣犀利，好準喎真係。不過你冇聽阿霍金所講咩？阿霍金話啲千祈唔好同啲外星人接觸啊嘛。點解啊？因為佢話即係外星，因為嗰啲外星人點解會嚟到地球咧？就係因為佢個家鄉都唔掂，然之後佢一定係嚟侵略你嘅地方。係啊，先至霍金係咁樣講。但係我 buy 衛斯理嗰套喎，因為衛斯理就話咧道德同埋科學係兩條隊走路嘅。當佢哋咧個文明係能夠發展到咧識得飛越呢個宇宙嘅話咧，佢哋嘅道德應該係高嘅。咁所以嚟到一定 say hi 嘅。不過我都好懷疑霍金即係咪即係如果唔係譬如好似地球人咁，你見到個個都咁鬼衰咧，實喺某一刻咧就係撳個掣，實成個地球爆咗㗎啦。咁所以就發展唔到可以宇航咯。咁所以佢一嚟得宇航嘅一定係好人嚟嘅。
不過而家地球有大概2萬個核彈好似有成。係嘛？2萬核彈好似。哇！真係嚇死我咩？即係講呢啲嘢咧，突然間都增添咗啲末日論嘅呢個論調嘅一可信性嚟。係啊，咁我哋咧都係用懷住一個興奮嘅心情去等待呢個2012嘅12月21號，睇下我哋見唔見到22號嘅太陽。有下一集就捱過咗㗎啦。係啦，咁下一集咧點樣安排？而家都仲係未知之數。咁我咧率先喺呢度咧預祝大家有一個聖誕快樂，多謝晒大家收睇。好，聖誕快樂，拜拜，拜拜。愛多啲，愛上 LOVED，Love.HK，我係張智霖。